喺澳門真係諗唔到有咩其他嘢玩咯，除咗賭錢之外，都係錢。不過錢嗰啲關事喎，跟住食嗰啲又係嗰啲食嚟食去咪有嗰幾樣，真係諗唔到啦。不過呢排咧又開始搞呢個藝術嗰啲，咁文創咧又興起啊。講真，咩藝術嗰啲我知咯喎，咩畫嘢啊嗰啲我都唔識。不過你又喺澳門真係又得翻呢樣嘢啫好似。跟住咁咧，最近個老師咧就推薦我去睇個紅畫真嘅兩個噶嘛，佢係我老師，雖然我唔係跟佢畫嘢，不過我都叫佢老師嘅。你成像打手片，好唔同嘅。但係又係呢個睇翻先。咁啊呢個孩子的哲學咧就係呢個元春啊同埋呢個曉冰嘅雙人展嚟嘅，就話5月5號咧去到呢個24號嘅。咁星期1至5就6點半去到9點半，星期6日咧就中午1點半咧去到夜晚9點半，到瓷杯的紋理同溫度。喂，咁今次孩子嘅哲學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水彩同埋插畫之間嘅歷史痕跡，我哋睇睇先啦。喂，老師，我靚啊你 ，OK 啊你。OK。個顏色都非常唔錯。係嘛。哇 ，very good。係嘛。有腳。個顏色都非常唔錯。哇 ，very good。睇埋呢張差唔多啦，又唔可以睇太多喎，賣下關子咁樣。啱唔啱睇唔緊要啊，仲有女喎，一個肉地，一個係瘦啲，我睇你啦，到時又記得嚟喎。你又未講邊度，你自己 check 啦。睇地圖啊，未必識去嘅，咁啊開個街景你睇。咁啊孖角街咁啊，一直行去孖角嗰邊行，跟住就望住左邊嗰排嘢咁啊 OK 噶啦。跟住見到間綠色嘅屋仔，咁啊係啦，大概嘅話咁就可能喺呢個位置。咁到時5月5號咧，咁個孩子的哲學咧就喺嗰度搞噶啦。咁到時都冇嘢做噶啦，喺澳門落去咯，嚇。